3號強風信號現已生效。天文台話，逼近本港嘅強烈熱帶風暴洛坦為廣東沿岸帶嚟狂風暴雨。由於洛坦同本港仍然有一段距離，改發8號風球嘅機會唔大。預計洛坦喺香港嘅西南，大約係400公里掠過，同香港係會保持一段嘅距離。除非洛坦係採取一個較為偏北嘅移動途徑，又或者顯著增強，否則咧需要改發8號烈風或者暴風信號嘅機會咧係不大嘅。天文台展望未來1-2日會大致多雲，有狂風驟雨。喺週末期間，風勢會逐漸緩和。教育局就宣布，由於颱風關係，幼稚園、肢體傷殘兒童學校同埋智障兒童學校今日會停課。社會福利署就呼籲市民唔好送仔女同埋家人去到幼兒中心、長者服務中心同埋日間康復中心